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再次返到嚟收聽我唱故我在。咁啊，今次就介紹啲咩呢？都係介紹手錶呢隻呢就非常之鍾意到個程度係點呢？大家就睇下啦。冇錯，呢隻就係 Citizen 嘅 Enerdigit Time。呢個啲舊裝嘅錶啊，復古錶。咁佢好多啲唔同嘅 version 嘅，咁就呢隻係金色，最鍾意金色呢個 version。我自己個人咁呢隻錶都幾多嘢玩㗎喎。咁有4個按鍵啦，4個掣啦。咁呢個咧就係燈掣啦，即係左下角呢個燈掣啦，係啦，微弱嘅燈掣，哇，好似好老咁啊隻錶，正啊，即係會拎住拐杖咁嘅感覺。好啦，左上角呢個咧就毛啊，咁校個毛掣啦，有4個毛，左下角嗰個格啊，時間啦，而家跟住撳一下我呢個 pose 撳掣咧就難少少，撳咗下而家有溫度啦，同埋日期顯示係嘛？星期六 SA 啊 ，SA 就星期啦，15號咁樣咯。咁啊30.6度、30.7度，溫度咧就係呢個咁樣撳佢，即係總之呢個感應啊，咁啊唔好太過執着啦。溫度呢個就照計就唔會咁準嘅，雖然今日真係都熱啊。咁再撳咧，而家就alarm啦，係啦。咁繼續撳埋去咧，咁呢個就係兩地時間啊。上面4點19分嗱，即係而家校咗下晝3點19啦。嗱，左上角嗰個錶盤就係計時，唔係計時器，即係本地時間啊。當然你校外地都得啦嚇，咁正常就係本地時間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嗰個電子錶個顯示咧，就4點19分嗰個咧就係我校咗日本東京嗰個時間，係啦。咁啊兩地時間咯，係啦。繼續撳落去，計時啦，咁普通計時，係啦，就可以咁樣咯。仲有一個alarm嗰個顯示咧，都可以玩下喎。撳翻去alarm啦，跟住撳實呢個掣咧，就會有嗰個響鬧，即係聽下個鬧鐘聲。係啦，大概就係咁啦。好，撳翻去最冇先。時間嗰個模係頭先見到咧，右上角嗰個錶盤就猛咁轉，嗰個係咩嚟嘅咧？嗰個咧就可以用右上角呢粒掣去顯示嘅。而家係 second 啦，SEC 見唔見到啊？3點20分上面嗰排字啊，咁啊 second 啦，咁啊所以喐下啦，撳一下就係 alarm 咯。alarm 因為我冇 set 啦，呢度12點啊嘛。頭先對應翻呢度左上角呢個掣毛嗰度咧，就睇翻alarm係嘛？alarm校咗12點啊嘛，所以右上角嗰度顯示12嘅。好啦，咁再撳一下，咁係咩嘢咧？就係 due time 啦。due time 即係頭先嗰個咩時間啊？東京個時間係咯。咁而家指住個4字啦。佢都係一支針嘅啫，因為右邊個錶盤，佢指住個4字，跟住就加埋而家21分，係咁就4點21分啦，係啊，就係咁樣顯示。右邊錶盤都有得玩，係啦。
都幾豐富啊！我自己可以用豐富嚟形容嘅。成隻錶就非常之輕啦，不過冇綁俾大家喎，要執好多嘢嚟。咁哇，個天就越嚟越黑喎，真係黃雨警告喎，係嘛？好啦，講翻隻錶先，成隻錶金色嘅不鏽鋼啦，錶帶又係不鏽鋼錶帶啦。咁就另一個好嘅地方就係非常之薄，薄到都冇得挑剔啊！薄到戴上手咧又好貼嘅。係啦，呢隻就係我好中意嘅 Energy。大家見唔見到依家嗰兩個？大家見唔見到而家嗰兩個錶盤啊？係有夜光功能嘅，係咪？而家出面咧個天黑咗、暗咗，咁而家嗰個夜光咧就出咗嚟，係嘛？好明顯，好靚啊！呢隻錶，好，開始唱歌啦。唱完歌啦，用力咗少少啊！我原來好難去控制啊，唔怪得成日要執歌嗰啲啦。不過我相信我偶像李克勤咧係好少執歌，接近零啊 ，tends to zero 咁樣去唱嘅。佢嗰首《情非首爾》一剔過㗎，嗰陣佢 plug 緊嗰陣，嗰首歌都講到明係一剔過就搞掂啊！咁就今日嘅分享係咁多啦。請大家幫忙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同埋就多多支持啦。再一次提大家，你睇緊嘅係，你聽緊嘅係我唱故我在。